姨媽令好介紹，大老山雷達站呢個柏大圍珠海360，大老山雷達站360，影下雷達站先啦，我手揸㗎咋，徒手影㗎。啊，大圍針山黑色嗰隻就係啦，大圍針山望伶仃，呢個大霧山頂雷達，兩個山相差4公里。嗱，我掃珠海啊，今日望到啦，我手定啲先。嗱，呢個獅子山，獅子山個背脊就係南山香洲，睇下邊個香洲先？呢個白色個波後邊，筆架山雷達站後邊就係香洲啦。嗱，呢度嗱，見到白色啦，再嚟一次，咪你哋唔信啦，好定啊！嗱，扯嗱，叫香洲啊，唔好扯咁勁，慢慢睇。嗱，拱北香港機場，我夜景喺度拍㗎。個南山，呢個係南山，啊對唔到標點，啊得啦，講得啦，啊南山，拱北喺個坳嗰度，今日望唔到，嗱放俾你睇啊，架機有個功能啊嘛。先影下香港先啦，今日算清㗎啦。飛鵝山、將軍澳、西貢、出二招，白沙灣。馬鞍山，呢個馬鞍我都上過，牛押山、吊手岩、船灣淡水湖，後邊深圳東部華僑城，呢度茶山谷、大峽谷。咦？要走㗎咯，驚我開咗雷達啦！呢隻雷達開咗，我唔可以企喺度㗎。你最危險就個肝臟啊，佢會燒熟你㗎。咁我走啦，拜拜。